下就係唐伯虎嚟啦。今日帶大家嚟睇呢個房力202平方香山湖畔嚟啊。咁我呢可以睇下呢個風水格局，真係非常靚。前面就係我呢個鳳凰山體系嚟啦。平時爬山嘅朋友啊，最啱晒嚟啦。咁呢度你就係睇下佢整個大廳個空間啊，呢邊就係大廳個空間，呢度你就係一個茶房或者係一個辦公房嚟噶，呢個就係4房3衛嚟嘅。咁我呢接到嚟睇下整個格局啊。大廳空間係完全夠用嚟啦，睇到嘛？咁我呢廚房個位置你就係嗰度嚟啦，非常獨特嘅位置嚟嘅。呢個位置就係廚房嘅位置嚟啦，空間非常充足。接咗嚟咧，我呢會睇一下其他嘅位置。我呢大門嘅膠標啊，更加唔錯嚟嘅，可以睇下子母門個膠標嚟，而且呢啲都係交付嘅標準嚟㗎。做工精湛，可以睇下佢嗰邊個工藝。衛生間嘅膠標嘅工藝都係非常 OK 嚟㗎。接咗嚟我呢會睇其他個位置嚟嘅。咁呢度你都會做咗一個透房嚟㗎。呢個位置呢就係公共衛生間，我呢用到嘅材料都係智能馬桶，用嘅材料都係非常 OK 嚟㗎。咁我呢個地段就唔使講嚟啦，三文幼兒園就係樓下嚟啦。咁書包個問題係完全唔使擔心嚟嘅，佢核心地段嚟嘅。接咗嚟咧，我呢會睇另外一個房，呢個可以講係小朋友個房嚟啊。咁我呢嗰邊你就會睇到黑白將跟山嗰邊呢個視野嚟啦，都係市中心個視野嚟㗎。咁都好靚嘅環境嚟㗎。接咗嚟咧，我呢你就睇主人房，呢邊都係主人房嚟啦。個衞生間嗰個位置，阿姨係搞衞生啊。咁可以睇下主人房個空間，哇！依家係10點2鐘啊，咁呢邊個視野睇下同陽光真係非常舒服嚟㗎。住喺嗰度絕對係一流嚟嘅，而且下邊個商業啊同埋你配套啊都係非常齊全嚟㗎。咁背後爬山鍛鍊嘅朋友你都會比較好嘅選擇嚟啦呢度啊。咁喺你下邊個呢仲會有一個樓下就係發聲高嚟㗎，咁購物就更加方便嚟啦。如果對嗰套感興趣嘅朋友啊，可以聯繫我。